老闆睇你啲戲咧，喜劇就真係好認真，可以笑到；睇啲緊張嘅戲咧，啲劇情片咧又係製作好認真啊！今次呢一部 Z 風暴咧，都製作認真啦，好多台前幕後咧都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喎。係啊，今次呢個 Z 風暴咧，全部演出嘅都係演技派嘅實力派嘅演員嚟嘅。前前後後台前台後都全部都係老戲骨啦，同埋咧仲有即係導演咧本身又喺呢個 ICAC 做過好長嘅時間，咁啊大家深入咗去 ICAC 入邊，可唔可以講下其實個過程？好啊，其實咧我同阿林德祿導演呢，就以往都有個合作嘅，咁啊林導演亦都係服務過 ICAC，咁佢亦都拍過一套叫做《廉政第一擊》，咁亦都係一個好早期嘅 ICAC 嘅電影，咁我亦都同佢合作過4大探長。咁所以佢拍呢一類型嘅戲呢係好拿手嘅，咁所以今次呢，就係再拍翻 ICAC 嘅題材呢，亦都係適逢 ICAC 成立40週年啦。咁而家係內地亦都係一片反貪嘅風氣底下呢，咁所以我覺得推出呢個咁樣嘅戲呢，無論喺香港又好，或者係喺內地又好呢，都會好受歡迎。呢個重任呢，就係交咗俾阿古仔同埋阿家棟對戲啦。咁啊點解會揾佢哋擔正呢套戲咁樣鬥智鬥法咁樣呢？大家都知道佢兩個都好好戲啦。咁一正一邪呢，咁啊實係會撞出即係好好嘅火花出嚟嘅。咁啊古仔唔使講啦，同我哋合作咗太多啦。咁啊家棟呢，亦都同我哋合作過葉問呢，係呢套電影呢，佢亦都提名最佳男配角嘅。咁所以今次兩個喺戲裏邊鬥法呢，我相信會有好多好好睇嘅東西會出現。除咗呢就係兩大型男之外呢，我都知道呢，譬如阿盛君佢哋啊，都即係其他新人啦 ，Clement 啊、Jenny 嗰啲都完全參與咗呢個電影喎。咁你覺得佢哋今次新人嚟講表現如何呢？因為我哋盡量都俾機會俾啲新人去發揮啦。咁啊，盛君喺個戲裏邊做一個 ICAC 嘅調查員啦，對佢嚟講係一個挑戰。咁啊，同佢上一套嘅鬼影係完全唔同嘅氣氛啦嚇。咁啊，其餘 Jenny 同阿 Clement 喺呢個戲裏邊咧，都盡量嚇俾個機會佢同一啲大牌去演出，吸收下啲經驗。咁我相信對啲新人嚟講咧係一個好處。係啦，咁啊頭先聽咗咧就係台前幕後啦，加埋老闆咧講話呢套戲真係好緊張啦，做咗好多認真嘅製作。咁啊鵬哥又講埋不得了啦，不得了啦。咁啊所以我哋到時就要即係睇下 Z 風暴咧有幾不得了啦。老闆首先祝咧票房大賣。好多謝，咁希望大家支持 Z 風暴。